早啊，無力的早上，好肚餓。你哋咧？你哋就開咗好耐工啦，係咪啊？係啊，係啊，你咧？我琴晚開個 live，跟住係太過呢度太過精神力勁得滯，好夜先瞓到覺。好興奮係咪？會㗎，好興奮啊！同埋因為都有啲嘢記啊咁樣咯。所以咧，我4點 WhatsApp 佢咧，佢係可以即刻覆。我見到，係啊，尋晚係咪啊？我咧咁我尋晚傾自己先喺度，3、4點鐘先瞓，我哋簡直接力賽係啊，跟住我哋起身咯。係啦，我先瞓咯。今日有咩介紹啊？金經理好肚餓。喂，話時話咧，其實咧，早晨啦。話時話咧，我哋咧其實即係好需要呢個排毒啦。香港人咧其實除咗中意食之外咧，咁其實都好需要排毒㗎。絕對係啦，即係好需要排毒。你睇下我都有喺個屎塔度，係咪好得意嘅？係啊，咁得意一吊腳嘅你。食緊嘢。喂，係咩？冇啊，吊腳嘅。我個 AI 真係好了解啊！唔係啊，好心你整 AI 咧，你叫佢幫你整長少少隻腳啦。因為我本人隻腳好長嘅咁樣。係啦，你話我173嘅，本人隻腳好長嘅。你話我173嘅，咁叫佢整翻長啲你隻腳。好得意啊！橫掂都係整啊，係咪先？喂，其實咁樣嘅，我想介紹俾大家咧，我哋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其實係排毒，係啦，排毒之你知夜啦，嚟緊有復活節啦，復活節又有假期啦，假期又要食啦，唔好講假期啊！佢會癲㗎，冇事嘅老細，其實真係咁嘅。幾唔破我哋？你知㗎，我哋放假都做嘢㗎。係啊，佢啊，係啊，講排毒都做嘢㗎。我雖然咧係有講排毒，你點排毒啊？即刻唔講。喂，大佬，我哋今日整個頭盤先。係啦，頭盤排毒頭盤係咩啊？你想排毒頭飲呢個？嗰個先啦，唔係嗰個先啦，算呢個馬來西亞啦，呢個先啦，呢個先啊？係啊。喂，我都呢個咧其實我哋都係啊，見到你攞呢支我即刻，我哋咁樣碰杯啊，真嚟喎，好適合我啊，因為呢個我好中意呢個味啊，我都好中意。係啊，睇下我又開咗支啦，咁樣嘅喂，每朝少少。哦，唔係啊，佢係隊喎，咁大杯，佢加水，好少啊，好少啊，咁多就咁多咋。係啊係啊，咁我哋就用 lock 杯飲咯。係啊，我哋呢個係雪，呢個點解可以排毒咧？其實佢除咗排毒之外，對心臟啊、血管健康都好好嘅，因為佢有薑、蒜、果醋、檸檬汁同埋蜜糖，全部都係好嘢，係最好嘅。咁同埋係熬製㗎啦，即係所以其實佢哋喺馬來西亞咧係補壯咁樣㗎。半都夠嘅，大佬。哇！我就會食嘢之前就即刻飲佢啦。我哋咯，即係我哋而家咯，我哋食嘢，我哋今日員工復食啊嘛，冇錯。咁我哋又食嘢之前又懟一杯咯。我攞杯攞個鏡頭，其實你最好遠少少啊，得唔得？遠啲咁多，咁你咪睇唔到前邊嘅嘢啦。因為俾我哋個名遮住咗啊。哦，即係可以褪個鏡頭，褪後啲。後係啦，直後。好，兩邊 margin 闊啲。哇！你又用 lock 杯飲呢個咩排毒啊？呢個咪算咁多杯果檸檬汁咯。你有冇見到有褪後咗啲啊？有啊，有啊，好好啊，有啊。喂，飲杯，飲杯，好啊，我攰咗啦。有位飲杯啊？同事有冇飲啊？全部都要飲啊！喂，排毒啊！全部都要飲啊！血管啊，血管咧大問題啦，因為血管睇住個肝啊。阿 Ming 你飲唔飲㗎？你得唔得呢個㗎？得。喂，飲啊，排毒啊！阿 Ming 我都得。你試下唔溝水啦。哦，你覺得好濃係咪啊？係有啲人係後生仔嘅，係啦。我哋咧我就覺得好香咯，嗰陣味。係啦。唔係你第一次飲咧係有少少啊，又酸又檸檬咁樣，有蜜糖，但係咧飲落係幾好飲嘅喎。係啊，飲下咧嘅，同埋咧嗰個薑咧最後有啲咁多辣味嘅，
所以話直情我嚟做即係餸裏邊嘅調味都會個樣，佢個樣我哋 close 做咩啊下家豪佢。嗰啲做沙律嗰啲咧，你望第啲，望第啲。得唔得啊？家豪 OK，幾好飲。好飲係啊，好飲喎。你可唔可以加一羹水俾我飲埋佢啊？我中意飲啊！大佬你飲咗未啊？你今日飲咗未啊？你今日飲咗未啊？我跑益力多咁樣喎。唔係出現喎，啦，我哋啱今日啱先你好翻未啊？係啊，係咪有新嘅排毒嘢飲啊？係啊，介紹下喂，有冇呢個？啊唔係呢個都可以介紹，呢個飲呢個先啊。好唔好啊？哦，好啊，試下。呢個咧呢個係西澳洲嘅蘋果醋哦加 Java Honey 咁嘅，啱嘅，我都有喎。係啦。係啊，咦，我聽到我自己講嘢嘅。喂，呢一支都係正嘢嚟㗎。冇錯，咁我哋有呢個係50-50嘅黃金比例。我哋又侵啲落去飲啦。要加水嘅呢個就一定要。係咩同埋咧，喂佢咧好少就攞下可以俾啖水嚟少少攞下，跟住跟住咧，哎呀太多添。咁你加滿水佢，好好味咯。呢個，喂，我未飲過喎。咁但係呢一個咧，我都未其實咧，我睇到咧，其實佢個成分咧係話咩50嘅黃金比例係啊，混合而成嘅，佢係用西澳好珍貴、好稀有嘅即係醋加蜜糖50-50。係啊，好稀有嘅 Java Honey 溝出嚟。因為咧平時咧我哋喺街買嗰啲蘋果醋咧，首先你一扭開蓋咧，你會覺得好臭同埋好搶喉啊嗰陣味夠。咁飲落去就更加係難飲啦，要溝水啊，要溝水，溝水，要溝水，溝多啲水俾佢。溝多啲水添。咁但係呢一隻咧加咗蜜糖咧，首先聞落去係好香啦，飲落去亦都好好味。嗯，喂，咁呢個咧，其實我睇到咧，佢咧嘅功效咧好正嘅喎。嗱，有幫到消化啦，又可以穩定代謝，咁啊又都可以增強我哋個免疫力咁樣嘅喎。同埋咧喺食飯嘅之後食咧，之前之後都有人講嘅，即係其實咧幫助消化啦，同埋即係差唔多係減肥餐咧，係成日都會加埋蘋果醋呢個元素落去㗎。係啊，因為其實咧坊間咧其實都好多唔同種類嘅蘋果醋咧喺度講話，喂，蘋果醋係減肥好啊，跟住然之後幫你排毒啊，幫助消化啊，又話強化免疫力啊咁樣咯。咁但係我哋咧個西澳洲係咪啊？西澳洲嘅紅柳係啦，桉樹嘅蜂蜜有機即係蘋果醋 Java Honey 啊，Java Honey 哦。咁即係其實咧佢呢個咧蘋果咧仲要係原生冇過濾過嘅蘋果醋嚟㗎，好勁嘅喂！佢係醋嘅阿媽，醋嘅阿媽，Mother of Winnie 醋母。醋母，醋母。咁跟住佢嗰個 honey 咧，仲係Java Honey 啦，即係紅柳桉樹呢個好好飲嘅你會唔會太蜜糖啦，仲有 TA10喎，TA10係個活性嚟㗎，即係個活性越高咧，其實佢嗰個殺菌啊，即係個喺我哋身體裏邊做到個酵素咧就越勁啦。呢個咧，呢個就直情係可以少少份量，跟住加水飲，即係變咗一個飲品咁都得嘅。我見有啲朋友咧中意加啲 sparkling water。唔知會點嘅咧，多汽水咁樣，仲好飲。係咯，即係將佢好似一個特色飲咁樣咧，就用呢個蘋果醋玩好多特色飲出嚟咁樣，其實都好有益㗎。醋蘋果醋係呢個正喎。同埋你知唔知咧？其實係啊，所以食咗呢兩個咧，頭先個薑咧，加埋呢個蘋果醋咧，跟住伴隨住你嗰餐熱飯咧，你就唔會食咗之後就會唔會肥啦。係好安心，好安心，即刻冇罪惡感。係啊，因為幫到消化。係。係啊。嗯，咁我哋有咩新嘅排毒咁你食咩啊？今日好興嘅喎，係咪啊？大佬係咪到你介紹啦？我哋新嘅阿 Aaron 介紹我哋有一個同我哋調製一個新嘅排毒飲品，係而家好韓國好興嘅。好興哦，係檸檬汁我都未試過。係啊，蜜糖加欖油，檸檬汁再加欖油。咁呢個嘅功效再加欖油，呢個功效我哋用係咩？最靚嘅欖油喎。哎呀，哦係啊，我淨係用最靚嘅欖油嘅啫。係咯，呢個係係井上井上呢個係
井上成日本嘅，咁啊阿 chef 嘅餐廳都係用佢嘅。係。咁咧就係啦，咁佢呢我而家手上面呢個就係初榨橄欖油咯，綠橄欖油咯，但係佢嗰個橄欖油個種咧係西班牙嘅，咁佢就最緊要咧就係佢嗰個不飽和脂肪酸啦，同埋個抗氧化嘅作用啦，咁咧係對心血管係非常之好嘅咯。咁我而家手上面綠色呢個咧，我嚟做沙律都得嘅。係。有啊，我哋而家咧呢個紅色咧，其實特級初榨橄欖油咯，呢個。係啊，你呢個咧其實咧就係有細微嘅分別嘅喎，綠色同埋呢一個紅色。綠色咧就係用綠橄欖啦，咁紅色嗰個咧就用嗰啲紅紅地深色啲嗰啲橄欖啦。係啦，咁佢有熟度嘅，啲橄欖有熟度嘅。咁咧西班牙綠橄欖呢一隻咧，佢就用1至2度熟度嘅果實，而紅色嗰個咧就用5至7度嘅熟度嘅果實嚟嘅。咁佢令到佢個味有啲唔同嘅。咁就紅色嗰隻可以愛嚟煮添嘅，即係煮嘢咧嗰個係啊，嗰個初榨橄欖油。係啦，咁綠色呢隻咧就適合做沙律啊或者飲咯。有冇興趣想試下喎？喂，呢一個我想聽下你個配方。呢個排毒飲品咧，佢就係號稱可以排毒啦、美白啦、護肝同埋清腸喎。咁而家喺韓國咧係好興嘅。咁而且咧佢哋咧係會製造到一包包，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咧飲嗰啲益生菌啊、骨膠原啊，一包包一條條咧，就咁搣開咧飲就好方便。咁但係其實我哋覺得咧，我哋自己即刻整啦，因為其實幾樣嘅材料都係好簡單同埋好方便啫嘛。檸檬汁試下咯，靚嘅橄欖油同埋靚嘅蜜糖，使唔使落水啊？加少少水，加少少水，咁就已經造成咗呢一個排毒、美白、護肝、清腸嘅飲品。哇，好抵喎！試下先，又整個俾阿明試下先。咁都係佢試先啦。俾佢試先，俾佢試先。佢俾佢試先啦。點做？點做？首先你講，你咪。首先係我哋個比例啊，照佢個比例咧就係2羹檸檬汁。使唔使俾個鏡頭？ 1羹蜜糖，2羹檸檬汁，係1羹蜜糖，1羹蜜糖，係啦，即係6羹水， 6羹檸檬水，跟住係2羹欖油。係。咁喂，咪先 follow 唔到2羹檸檬汁，跟住2羹檸檬汁，跟住咧2羹檸檬汁，有嘢飛過。1羹蜜糖，1羹蜜糖，1羹蜜糖，係1羹啊！跟住我6哋羹嘅水。係用最靚嘅西澳嘅 Dry Honey 做呢一個排毒飲品㗎，而且今日仲有得賣。係啊，我啱啱新上架。等佢聽 follow 咗先。佢跟唔跟到啊，老細？follow 唔到啊。2、3，都好多抽俾阿明飲啫。係啊，冇錯。阿明，你準備好啊？準備有個廁所。 6，好。你個廁喺後邊啊嘛。公司好多廁所，喺度。每個 office 都有幾格廁所。係啊，跟住咧，我呢個都有。我得啦，得啦，係咪？係去廁所。哦，考戰爭啊！考戰爭。跟住咧，飲咯，跟住。醋跟住唔係加加少少水。橄欖油咧，橄欖油幾多啊？橄欖油2羹，2羹橄欖油。咁少嘅啫咩？喂，可唔可以飲多啲㗎？可以。我想排多啲毒嘛。分到先啦。分咗啲同事先啦。分到先。喂，分到啲同事先。每人分2羹先。哦。分到啲。唔好咁多油啊，因為油咧始終都含有不飽和脂肪酸。哦，我影相先為呢單嘢。咦，咁我幾橄欖喎，因為我屋企用avocado嘅，有啲唔捨得添。好，開呢個橄欖，整個公仔喺度先啦，影張相。你揾個大嘅，唔係啊，幾得意我覺得。誒，試下，整個大都係㗎。排毒要幾2羹。懟咗佢啊！懟佢，阿明好緊張，神情好緊張啊！咦，大佬懟咗咯喎！唔使驚呀，小明。好飲啊！好飲啊！呢個咩配方？好飲喎，係嘛？
真係好飲。好飲喎，真係。又真係嗱，我而家我同阿明分金同味先，係好飲喎，咧開咗呢個喂，人我都要飲啊！哇，好好飲喎！我都要知真係好好飲啊！好飲喎，真係青島嘛，呢啲好飲喎，喂，夠啊夠啊夠啊夠！呢個新嘅嚟嘅，喂，俾杯啊藍啊！嗱有啦，有啊有啊，唔係因為我哋用靚嘅橄欖油，所以好香，係好香係。好香喎，喂，好香啊！真係好好飲喎！個比例咧真係非常之好喎，喂，教我嗰個比例，等我個比例真自己。係非常之好。我哋試多次有冇啊？靚，有冇檸檬汁講錯上冇諗住同我哋 cheers 喎。喂，好飲，講你啊，唔得嘅，喂，好好飲喎！ OK 喎，金仔。係啊，好好因為飲喎！係咪我哋個橄欖油靚，同埋嗰個蜜糖都好香啊！冇錯，係啊，係啊，所以佢哋 mix 埋之後好好飲。 OK 啊，幾舒服喎！嗱，你今日留意你嘅排毒嘅狀況啊，明？即係爆我嘅哋狀況。大家同事都要留意喎。好在我哋有4層樓，搶住飲我嚟㗎。 report 啦？唔使唔好在我哋有使， 4層樓，每層樓起碼有2個別廁所，係啊，夠我哋分嘅。係咯，借廁所啊，要過隔離。沖落去霸廁所用啊！嗱，我屙咗㗎啦呢度。佢 P.O. 啊，P.O. 正啊！講下個份量啊！嗱，呢個大家咪可以試，咁亦都可以喺我哋度買材料喎。因為我哋用呢一個井上城嘅橄欖油啦，嗱貴嘢嚟㗎嚇，即係真係米芝蓮餐廳擺喺上面嗰幾滴嚟㗎。咁咧跟住咧就我哋就有 honey 啦，我哋有好多 honey 嘅選擇。我哋啲 honey 咧全部都係西澳嘅 honey 咧，係好香嘅，即係紅柳安樹嗰個honey 嘅味咧係唔同啲嘅。咁跟住檸檬汁，大家可以自己預備啦，同埋仲要咩話水啫？水哦，就係呢幾樣嘢喎。好，咁咧，而家 Ultra Club 咧，除咗有井上城嘅橄欖油賣之外咧，咁咧都上咗架，方便大家咧可以一齊買咧。係嘛？就係呢個 Java Honey 咧都上咗架，同埋咧今日都有9折優惠嘅。冇錯，嗯，佢嘅原價咧就係680蚊，係啦，如果咧有花粉嗰隻咧就780蚊，係啦，冇錯。咁所以咧特價係612蚊同埋702蚊嘅啫，好抵啊！好抵喎呢個。係啊喂，頭先我我真係想講好咧，抵啊，因為好貴嘅 Java Honey 好貴係，好貴，同埋2年先開一次花嘅，咪就係咯。即係你係啊買完之後你再想買咧，未必有貨㗎，同埋咧因為要啲佢咧蜜蜂做嘢先得㗎嘛。冇錯，同埋呢個係政府管轄嘅國家森林中係啊，生長嘅蜜蜂係啊好喎。稀有㗎。跟住係咯，跟住佢哋就要去密密耕耘去唔係採花。生長嘅樹，生長嘅樹，生長蜜蜂就養嘅。同埋頭先咧，你講嗰個蘋果醋嘅活性咧係有 TA10啦，而呢個蜜糖咧有 TA35 35或者加嘅。犀利係啊喎！咁佢其實呢一個蜜糖咧，即係比起紐西蘭嘅 Manuka Honey 咧，嗰個活性係高出2至3倍。哦，所以咧佢係直頭有醫療級別嘅蜂蜜嚟㗎。哇！係啊，厲害喎！係啊，好厲害。但係唔怪之佢咁香啦，呢個係即係頭先我哋飲嗰個檸檬嗰個排毒咧嘅，哇！你翻去試下用第啲蜜糖溝咧，係完全係翻唔到轉頭嘅。真係係啊，唔同㗎。你唔好用嗰啲BBQ 蜜糖。 BBQ 蜜糖啊，係啊。哦，即係喂，超市先嚟睇一次先，係咪用橄欖油2次，檸檬汁2次，蜜糖2次，水6次，係咪咁啊？大佬擴大一次，大約啦誒蜜糖2羹，檸檬汁2茶匙，係啊，等陣。我哋而家要 encore 再整啊！呢個咧我係用咗綠色嘅，哦，係啦綠橄欖，綠橄欖。好頭先我哋用呢個初榨橄欖欖，嗯，我哋而家用綠橄欖再試下，哇睇個分別咁樣，好冇？真係要留地好預留廁所喎呢單喂，呢嘢。單嘢霸廁所，橄欖油2，檸檬汁2，蜜糖2，水蜜糖1， 6，蜜糖1，蜜糖蜜糖1， 1水6，係蜜糖1，水6。水6。水綠。我哋喺度即係爭嘢飲咁樣喎，開個鏡頭俾大佬睇下佢幾咁係啊，精心係咯，睇下開個大佬嘅鏡頭。
你睇下我哋，哇！幾鬼靚嗰啲顏色啊！呢個綠橄欖嘅顏色咧係清清啲，清啲啊！個橄欖咧睇個色咧，而家咧今次咧就平均分啊，大佬。係啊由於驚俾我哋話啦，你睇下佢筆完嗰杯再筆，喂點解咁少嘅咁樣？手都震。喂少咗我啊！有啲驚喎，點解咁點解啊多碟喺度嘅？好多嘢食啊！你哋係咩？冇啊，你冇事睇嘅錯啦。嚟你咪眼花。喂，好我影張相先。好啊好啊，飲杯。又要前啲啦，嗰個杯近你哋多啲啦。係啊係啊係啊，誒，我影個相先。好。呢個份量咧就可以做到咁多杯，每人2羹嘅話， OK 喎，我2斤同阿冰已經每人飲咗半杯喎。飲我哋半杯啊呢度好似！甜得滯啊！啲蜜糖未用，甜得滯啊加啲水添。佢肯定落老細落咗幾殼蜜糖啦。兩我落咗2羹蜜糖啊，好似。哇，係啦怪之得啦，試下。你好嘢好試先。得意啊！大佬試喂，大佬咧好少咧咁主動去搶嘢食，同埋咪就係咯係啊係啊係啊我哋兩個咪就係咯爭住喂，我飲先，我飲先啊！係咯，佢真係咧飲完之後再 encore，佢仲要係第一個喎，係啊，好有佢再嚟嗰個咧反應嚟喎，唔係做戲喎呢唔係單嘢。唔係呃大我話哋。試下先。喂，飲杯，各位同事，飲杯，自己嚟攞，俾杯男，快啲。係啦，自己嚟攞。呢個佢唔得，佢驚餓啊！呢個好飲。呢個飲法點樣飲 hit？杯飲杯飲杯係啊，咁搶手，頭先嗰個蜜嗰個橄欖好似係啦，香啲。香啲，係呢個咧就生啲，係青啲，青啲。係啊，頭先嗰個就夾好，係係好夾啊！呢個就冇錯生啲，係啦呢杯生啲嘢 OK 哇！所以可以 recommend 大家用呢一隻。青色嗰個。用呢隻，啊呢隻初榨呢隻呢隻初榨就初榨。冇錯。夾啲。呢個幾錢啊？金經理？哇！呢個要真係要望一望先。望一望價錢初榨橄欖表油450 gram 嘅，咁啊原價429蚊，今日9折特價386。哇，靚如果嘅綠橄欖咧，同樣個 gram 數啦450 ，450 gram 嘅就459。綠橄欖咧，因為其實咧佢係可以就咁撈沙律食噶，所以其實佢個味會青啲香啲，咁所以個價錢就爭少少，爭30蚊到啦。咁即係其實綠橄欖係貴啲。綠橄欖貴啲，係啦，咁啊459蚊原價，而家特價9折，413啫。哦，你佢有個而家展示出嚟嗰樽係細嘅，係啦，呢個細嘅， 180呢個細就214 234蚊，折咗2啊，係啦，214。但係咧，原價如果大家300咧對於即係橄欖油咧，屋企用嘅油咧冇乜講究，或者係之前都係求其啦，超級市場啦，佢話係 virgin olive oil 你就買啦。嗰種朋友咧，我強烈建議大家而家趁有節咧，真係試一試呢只係 another level 嘅一個橄欖油。我想話咧，阿 chef 佢哋咧，我最近鬧佢啊。我話喂，你唔好3支，但係日攞得唔得啊？因為好矜貴，即係呢個橄欖油好香嘅，即係佢哋咧做新菜式嘅時候，佢哋就攞咁樣，就攞貨啦。我話你可唔可以唔好3支日日攞咧？你不如一次過攞啦咁樣。咁啊，即係連酒店咧都要特別攞呢一隻橄欖油，係啊，因為佢係啦。因為咧，其實佢仲有古仔㗎，佢完全咧成個橄欖園咧係日本種啦，亦都係日本咧第一個成功種到橄欖嘅地方，所以嗰個橄欖園咧已經有80年歷史㗎啦。而佢哋而家咧都仲係手採緊橄欖嘅，手採橄欖同機割橄欖係好大分別嘅，即係佢嘅營養價值同埋佢嘅香味，所以呢個係極品中嘅極品嚟嘅，正啊呢個。係啊，好正，味道都唔同。初榨橄欖油同埋呢個綠橄欖之後咧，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味道嘅橄欖油㗎，有蒜蓉橄欖油啦，咁仲有一個蒜蓉辣椒橄欖油，同埋呢個金骨係咪啊？金骨橄欖油，檸檬味咁樣㗎。咁都係嗰個井上城嘅牌子啦，呢個係啦，呢個農場出嘅小燉島啊，我記得嗰度好似叫做係老細有，你有冇辣啊？嚇係啊，我用㗎。你有冇辣㗎？有啊，蒜蓉辣椒呢個
係啊，好好味嘅呢個，係啊。咁呢個呢一批嘅橄欖油係啦，我上次都試過嘅呢個，有係啊，呢個好嘢㗎，好你有冇興趣嘢㗎。飲啊？喂，嗰次咧，嗰啲啡話咧，其實呢橄欖油咧靚到係可以就咁飲嘅啫。係啊你，有冇興趣試下？可以嘅。蒜蓉橄欖係油咯，即係唔會死嘅，唔會死嘅。係啦。如果用呢一個蒜蓉辣椒咧，你可以愛嚟點，即係撈下嘢咁樣咯。好正㗎，佢哇好靚㗎，佢裡面嗰但係佢又唔啲料係好辣嘅，但係佢好香咯。係啦，有香一陣後面嚟嘅味咁樣咯。咁佢個有不飽和脂肪酸啦，同埋抗氧化作用㗎。咁同埋蒜蓉同埋辣椒咧就抗菌，促進新陳代謝。咁所以油咧其實都好重要。其實我哋成日都講健康問題咧，就係話好多嘢咧就係嚟自我哋每一日都會煮嘢噶嘛，煮嘢都係會有油噶嘛。所以嗰個油咧對我哋整體嗰個健康其實好緊要咯。即係靚啲嘅油同唔靚啲嘅油係會爭好遠嘅。冇錯。你遮住咗個鏡頭喎，你遮住咗1/3個鏡頭喎，前面嗰堆嘢。係啊，好。喂，咁我哋清完排完毒啦，咁梗係要食嘢啦，係咪先？大佬有咩煮俾我？有食咩？前菜啊？預備咁多碟，有咩食啊？你睇我屙完就食啦。你老細個樣面有難色啊？係啊。有唔妥啊？喂，呢個咩嚟㗎？醉蛋。醉嘢喎。醉系列。醉系列好味喎！我哋呢一個醉汁。喂，好中意食醉嘢復活啊！復活，我整咗你啊，梁子珊。唔好咁係要近啲你哋啊，睇唔到啊，遮晒啊。係啊，因為嗰排字咧，下次你唔好打兩排啊，下邊嗰個食物研究所嗰嗰個就係啦，嗰個拎走佢，因為都好霸嗰個鏡頭。哇！呢個好似係醉雞髀嚟嘅喎。冇錯。request 雞髀。哇！哇！分題啊！喂，分題。哇！你今日醉幾多寶啊？醉5寶啊，七寶啊。醉7寶。哦。哇！係啊，1、2、3、4、5、6。其實咁樣嘅老細，即係復食啊嘛，係咪先？復食梗係咁啦，我哋好疏爽咁請大家同事食噶嘛。多謝出咧，出現金券。我幫你講咗㗎，老細。出現金券。好啊。喂，咁係咪全部嚟自一種醉汁㗎？係。大佬請介紹。嚟自一種醉汁係我哋嘅最出色嘅醉甲嗰個嚟嘅，嚟衍生出嚟，全部啲醉嘢都係嗰度出嚟嘅。我哋係唔用嗰啲咩花雕嗰啲，我哋用玫瑰露酒。哇！用日式嘅味淋，加我哋嘅糟露。糟露係唔同出邊嗰啲上海餐廳嗰啲咧，嗰啲花咩幾廿年嗰啲花雕咧係唔同味道嘅。係。係完全兩種味道。因為佢好香。完全兩種食法。係啦。好正。喂，派碟啦，有嘢食我哋。正啊！好多碟我見到你哋啊，幾棟咁啊！係咩？阿明，我哋點算啊？我哋唔係啊，嗰啲我有啲擔心佢哋有排毒排醉咁。係咯，你下晝點算？唔好信佢啊！謝謝。好，首先準備定個腸胃係排毒先，跟住再食啲醉嘅食品落去。醉嘢。醉蛋啊，老細最中意㗎。係啊，你有冇醉人蛋整㗎呢個？喂，喂，我上咗架㗎啦，呢個醉蛋同醉蝦。最蝦，哈笑。幾錢啊？好啊，唔記得幾錢？有呢度有價錢。嗱，我講啦，醉蛋咧就係咁樣一樽嘅80蚊，咁今日咧就有9折72蚊，優惠做到幾時？優惠一個星期，不過數量有限啊，因為其實呢啲我哋嘅擺得唔耐嘅，咁所以我哋真係有限。如果大家唔介意，而家可以落咗單先啦，跟住我哋就再安排送貨，係啦，訂咗，跟住我哋就整好之後即刻新鮮嘅咁樣送俾你咁樣咯。醉蝦咧就係都係咁樣一樽啦，就係168蚊，有6隻嘅，好大隻嘅蝦，跟住咧好大隻個蝦，食過9折咧就有係97蚊。
醉蛋咧呢個咧，咁其實可以裝到5隻雞蛋。呢個日本蛋嚟噶嘛，大佬。日本蛋係啊，日本蛋嚟噶嘛。咁我哋就有呢樽就係原價咧就係80蚊，咁咧而家9折72蚊。醉蛋我極力爭取成功啊，因為我同阿 Aaron，我偷偷地同阿 Aaron 講話，喂，用日本蛋啦。係啊，梗係啦，香啲㗎真係，啲美國蛋唔得㗎，腍㗎裏邊，日本蛋好食好多，香啲咯。跟住咧日本蛋就冇錯，同埋粒粒都咁大啊嘛。係啦，冇錯。我哋可唔可以攞把刀切開呢個蛋啊？老細我哋食嘢啦，你有咩食啊？冇啊，阿明我哋叫半老爹，再叫。我哋琴日食半老爹，炸雞唔好食嘅。好，跟住咧仲有醉咩啊？嗱，首先咧我哋有醉雞髀，嗱醉三寶有醉雞髀啦，有醉豬手啦，係，同埋仲有呢個醉雞翼。哇，好正喎！係3樣喎，3樣加埋喎，豬手係加埋一個bundle咁㗎。係啊，所以我哋呢個叫醉三寶。醉三寶咧原價150蚊，咁而家都係做緊9折優惠，135蚊，咁有3款嘢可以俾你食啦。哇，咁抵！係啊， 150蚊有3袋，咁樣擺出嚟3，係啊，哇，係啊，哇，係啊。計錯數喎！你有冇問你有冇計錯數啊？你有冇計錯數啊？我冇問我老細啊，特價。哇！你真係呢單嘢話㗎咋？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啊！唔係你本來150蚊都計錯數啦，幾多功夫，幾多玫瑰露酒。喂，同埋我哋係多汁嘅喎，我哋啲醉嘢咧係俾好多汁你喎，好多朋友話留低啲汁嘅喎。呢度留低啲汁自己醃底啲嘢，醃底啲嘢，浸底啲嘢。哇，好正啊！咁我哋嘅醉三寶就係包裝嘅，係啦，冇錯。喂，我有興趣啊，醉三寶，好正啊！擺喺雪櫃嗰度，跟住現金券啊嘛。好啦，跟住我介紹完醉三寶之後，梗係到孖寶啦，係咪先？醉孖寶係咩咧？就呢個醉牛展，係啊，係啦，阿叻同我報啦，冇錯。喂，我冇叫佢兩個睇喎，叫佢即刻開，即刻我嚟睇。我叫佢睇。跟住同埋咧呢個。哇！醉分題係咪㗎？呢個牛展同分題，興趣喎。你唔食牛咩喎？啊？你買俾阿霞食啊嘛。買俾阿霞。即係呢個又係孖寶就係180蚊，180 162係啦。哇！牛展你睇下牛展同分題都好多塊。係啊係啊係啊。所以其實呢個真係好抵，全部厚切喎，大佬不得了，不得了。喂，趁呢個價錢擺埋，如果係老細想大家睇下，鬧我呢咧。個都要預購啊，阿金。預購。咦？搞佢。哎。轉頭搞我哋。轉頭搞。應該而家有現貨嘅，有嘅，但係就算預購咧，我哋係收到單之後即刻幫你新鮮做咯，所以都係幾日咁咯。冇錯。哇，好開心啊！咁其實我哋咧 frozen 咗俾大家噶嘛，咁用即係食嘅時候，其實就擺喺雪櫃係咪啊？即係可樂隔離係啦，嗰度解凍啊？擺幾耐？或者擺幾耐到可以解凍？擺室溫都得。擺室溫就1日。哦。用咗先就可以。係啦，朝頭早食，夜晚唔係夜晚食就朝頭早擺出嚟。朝頭早食就係啦，做早餐。如果你後日朝頭早食就前一晚擺出嚟。呢個雪櫃上邊就可以買。喂，咁如果我真係好趕急，咁用少少暖水浸佢得唔得啊？喺個包裝出邊就唔好。破壞酒味啊！啲酒味會走咗啊，同埋啲酒會腍啊，係啦。即係一定要攤。咁如果我擺喺，譬如我驚我想隨時有得食啦，我擺喺可樂嗰度隔離，即係擺雪櫃，已經即係擺多幾多日到咧？佢未開封，擺幾日？2個禮拜。 2個禮拜，O K 喎。 2個禮拜。咁即係買翻佢，你2個禮拜內食，你就咁擺雪櫃就得咯，冇錯，唔使雪藏咯。係啦，冇錯，唔使雪。咁我想問啦，如果樽裝呢啲咧，我開咗1個月，唔係開咗啊，開咗2個禮拜。繼續問，收咗都係2個禮拜，唔開咧？唔抽真空2個月，抽咗真空2個月。加條腸咧？咩？加條腸啊？加條加條腸？加你咩腸啊？如果濕粒咧？豬大腸。咩加條腸？多1個禮拜咧？外賣睇。
收得多，咪講收得抽真空嘛，一個禮拜咯。因為其實我哋整嘅方法咧，係咯，介紹一下。整嘅方法就係首先個樽咧消毒咗㗎啦，我哋已經係完完全全殺咗菌啦，跟住就擺蛋，跟住攞啲酒落去，跟住再鎖翻個蓋，係將佢抽埋啲裡面嗰啲空氣出嚟咧，所以佢可以存放好耐嘅。哇，好堅！擺雪櫃就可以2個月，如果室溫可以擺1個禮拜。哇！係啦，如果你開咗擺雪櫃咧，最好就1至1個禮拜，好耐好食晒啦。因為已經有空氣啊，其他嗰啲嘢咧入咗去咧就擺全部有機會啦。係啦。喂，咁想請問咧，抽咗真空，即係嗱，而家係抽咗真空嘛？我哋買翻去新嗰陣時抽咗真空噶嘛，會唔會好難開㗎？唔會嘅，你叫金經理開一次俾你睇，開蛋啦。哦，開蛋開咗要食噶咯係啊，開咗食咯。佢哋好唔抵得，我哋有咁多嘢食係啊！喂，你已經有一碟㗎啦，你仲開？阿明話：你示範啊嘛要。阿明話唔使啦，我收翻。你收翻啦，唔使試嘛。唔使示範。OK。我啱啱你領唔可以啦。喂，我要食啦，好唔好啊？停機啊！試下一開 live 就乜嘢都開，我發覺你哋開晒公司嘅成條腿攞出嚟咁樣。喂，食我老嘢啊你哋，細我老細你嘛。多啫。係啊，你咩都話開食嘢啊你哋。咩啊？唔係啊，但係你冇嘢食，我哋唔好意思食嘅。係咯。我哋要解決下，我都有咧運啲 Ocean Lab 嘅產品翻嚟㗎。係因為我上次我有啊，擺咗啲其實精心幫你整嘅呢個芫茜，冇錯，係啊，你哋食住啊，我講下俾大家聽啲我哋啲搞笑嘅。好雞肉嘅。喂，呢個醉蛋，我去食蛋先啦，不如。喂，好香啊！喂，話説咧，我喺香港翻台灣咧，其實台灣好嚴嘅，所有嘅肉類咧都唔俾帶入境啦。如果你俾人周到咧，有罰款100萬啊，坐監5年啊，咁樣即係嗰啲好嚴苛嘅。咁咧，但係我真係實在太中意食我哋嗰啲pasta 啦，所以咧我只可以係帶齋啦。咁跟住咧但係我覺得我哋嘅包裝都太精美啊，即係可能佢會懷疑你裏邊。喂，係咪有肉啊？如果有肉，咁佢剪開咗，其實就冇用啊嘛。咁跟住我就同阿金講，我話 raw 啲。總之咧就係俾人唔好覺得佢係一個好精美嘅嘢咁。咁啊，金經理話好，我唔貼貼紙，跟住寫埋呢個芫茜麵喺上面咧。咁跟住咧，哇！台灣人見到芫茜咧，佢哋就好中意噶嘛。同埋咧就我就話呢個冇肉㗎，淨係得芫茜喺裏邊齋嚟㗎咁我 OK 咯，咁我可以帶翻嚟咯，所以我就雪咗喺雪櫃啊。特登為你我都有帶栗子整湯啊。特登為你而整㗎個芫茜麵。我知啊，因為我哋本身如果我哋貨嘅話咧係全部有肉啦，咁冇一啲冇肉㗎嘛，咁所以大佬同埋二佬係特別煮俾我哋食嘅芫茜嘅 pasta。跟住我就加啲嘢就得㗎啦。咦？但係鹹食酒喎。仲有栗子湯啊！話俾你呃佢唔係酒，呃到佢啦。洗佢先。好珍貴啊！擺喺個麵度上面個牛仔。咁雞翼幾多錢啊？啲三個一齊埋一齊嘅。係啊，雞翼、雞髀同埋豬手3樣嘢擠埋一齊。哦，OK。喂，好入味喎隻蛋。係啊。我冇食係蛋。好食啊！蛋又好食，分題又好食。開蛋都唔夠食咋。唔好。你問咗老細未？唔係咩？哦 ，OK。喂，我哋一樽咧有幾多隻蛋或者6隻？幾多蛋5隻。 5隻啊？睇下先知喎。阿南萬要開嚟睇下先啊，後去認真佢。咪咯，橫掂佢屋企好好食啊！係咪個個同事都有食？我見吉清咗啦，係好好味，好好食啊！好好味啊！我哋嗰個聚汁咧，其實我哋新年嘅時候推出咧，都好多朋友買咗翻去話新年啊，有朋友嚟嘅時候咧就開呢一聚嘢啦。係啊，喂，真係堅好食，唔係講笑的。同埋咧，佢方便啊嘛，其實用咗就可以即刻食啦。嘉豪，你快啲嚟食啊！喂，我講啲恐怖嘢啊，恐怖在先啦。
恐怖嘢啊！其實咧，我哋咧成日都會見到好多外面咧有一啲譬如比較手工嘅食品啦，佢哋都會係用一個樽裝啦。咁有好多咧嗱，咁個樽喺邊度嚟咧？好重要啦。即係有時有啲樽咧，嗰啲樽本身係唔能夠熱得啊，或者係佢好脆弱咧。其實嗰啲樽咧，都可能會賣到去大家手上嘅。咁但係咧，其實就呢個就要小心啦，因為其實啲樽咧咁樣運送完之後咧，其實佢打開個蓋就開始入啲嘢入去咧。其實呢件事係好恐怖嘅。我哋淨係做霎樽呢樣嘢咧，同埋即係之後嗰個真空處理啊、消毒啊嗰個咧，嗰個係好多嘅，即係好仔細嘅工序啦。所以咁你先至可以確保到你打開就食，雖然好好味，但係其實又會唔會夠衞生咧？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咯。所以大家都要係啦，用啲注意下，係啊，即係有時見到嗰啲食品咧係用個玻璃樽咧，你反而係要諗嘅，即係除非嗰樣嘢你翻去係會再煮啦，但係如果打開就食咧，其實嗰個樽係好講究嘅。我哋成日好多時係因為個樽唔夠理想咧，我哋好多嘢延遲啊。嗰陣時我哋做鵝肝嗰啲咁啦。哇！特登要用一個 Aaron， 我哋要去邊度買樽啊？買啲意大利嘅樽，意大利訂翻嚟啊！嗰啲樽係啊，因為嗰啲點解咧可以高分熱得嘅。意大利嗰隻玻璃樽咧，同埋佢個燒嗰個口咧，係會等佢密實啲，等佢啲空氣全部真係勾晒出嚟。係過嚟講啊，大佬，你出下上啊嘛，你啫。所以咧，我哋咧有好多，所以我哋咧送貨啊、賣貨嗰度咧，好要有入盒部啦入盒部啦。但係咧接盒部啊，接盒部唔係接盒部啊，係接盒部。咁但係咧喺Ocean Fab 呢度咧，我哋就係蒸樽部啦。係冇錯，嗰啲殺樽部啊，買個樽翻嚟係啊，買個樽翻嚟，首先要揾啲清水洗咗一次啦，佢有個消毒洗碗機洗咗一次啦，跟住再擺個滾水嗰度煲佢1個鐘頭，等佢全部啲裏邊啲菌咧全部殺晒啦，咁我哋先至入嘢落去咯，然後先抽樽翻，跟住再去蒸籠嗰度蒸，用80度水溫就蒸到佢啲細菌全部冇晒為止咯。所以你就可以，我哋即係呢個過程咧，係啦，呢個過程咧係試，即係有啲唔合格嘅樽咧，即係譬如有啲人話啊，用呢啲就得啦咁樣，我哋去試咧係會爆樽嘅，全部都係啊，即係佢經歷唔到咁多嘅咁高溫啊，工序咁高溫嘅消毒，因為到霎水咧擺落去，你煲嗰陣時咧，佢已經爆噶啦，佢承受唔到嘛個玻璃樽，因為佢係啊，所以我哋要揾樽都有啲時間嘅，之前係，仲要試咧，係啊，實驗咧，冇錯，係啊，好味係嘛？好食嘛？好食啊！唔食蝦嘅，食啊！哦，慢慢食。喂，你咁多隻碟就係食呢啲啦，係咪啊？冇啦，係咪？係啊，冇啦，好嘢。咁大佬今日有冇煮啖飯啊？呢啲前菜嚟嘅啫，呢啲都食唔係飽啊！呢啲前菜嚟嘅，其實係啊，冷盤嚟㗎嘛，冷盤嚟㗎嘛，其實唔係，因為我哋今日有嘉賓啊。哦，係咩？就係嘉豪啊。哦，就係嘉豪同阿南咯。咁仲有咩食啊？雖然你哋食緊啫，大佬可以講下仲有咩食喎？但係我哋就有呢個嘅牛肝菌通粉啦，牛肝菌長通粉，牛肝菌長通粉啦。一班嗰邊嗰架車仔度，正喎，醉料醉嘢加通粉，係啊。跟住咧就仲有呢個羅勒青醬長通粉，我覺得好正啊！呢個好食個青醬長通粉，最愛。跟住仲有番茄羅勒芝士番茄粉。哦，其實真係攞幾包上嚟啫嘛，老細。好好啊！仲有呢個肉醬意粉。哇！因為咧，我哋可以咧，即係整完，即係熱翻之後咧，倒出嚟都咁靚，係啦，即係冇一撇咁啊！嗬，你睇大家見到有喎，呢個唔好嚇，仲有啊，因為齋意粉嚟嘅啫。
我驚大家唔夠飽嘛，同埋我哋同事有一個同事好中意食意粉噶嘛。喂，我想話咧，呢個青醬同埋就係想俾你試下個意粉撈呢個喂，正啊！蒜蓉意粉但我撈呢個呢家咧辣椒。就咁去，我哋用咗個普通嘅齋意粉，齋意粉，齋意粉齋嘅就冇嘢。冇嘢㗎，冇嘢你唔㗎，使咁大碟啊！一包啫嘛。嗱，嗰啲咧一包嗰啲10蚊包㗎咋，10蚊包住咯咁大。廿幾蚊嘅呢個，好啦。係你可以用呢一個，呢個辣椒頭先你 show 我知啊，可以試呢好正。好正喂！咁我又指定咧要帶一啲齋嘅意粉翻嚟啊嘛，我同阿金講話，喂，唔好咁精美，唔好咁精美啊，引佢哋查啊咁。咁跟住阿金咧就做咗呢件事，將鐵紙搣爛佢，跟住人哋真係睇都唔睇，查都唔查，唔俾睇，唔睇，你係咩嚟㗎咁樣？佢就一定唔會 check 你啦。喂，咁其係啊實我想問下你有冇試過俾人哋 check 咧？冇試過哇喂，因為咧每一次咧，其實咧如果搭晏晝機咧，前邊一定有人俾人 check 緊嘅。啊，咁佢有時佢 jam 得滯咧，佢唔會停住成條隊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嗰啲時間就係佢哋人手比較多嘅時候，就會比較會 check 咯。咁另外一個方法就係我真係買一啲嘢報關咯。咁你買一啲嘢報關，即係譬如你買一啲酒買到多過你可以帶嘅量，你要報關，咁佢就會好 focus 去幫你報關報你嗰支酒啦。即係例如收你30蚊咁樣，咁然之後佢就唔睇你行李啊。買個通行證咁樣咯，真係。係，但係其實我都係帶啲冇違法嘅翻去嘅嗱，搣到咁樣唔會惹起人猜疑啊。係咪好少？冇冇錯辦法啦。如果有啲好高難度嘅嘢，例如魚子醬咁樣，咁我就會託阿 chef 佢哋幫我搞咯。即係經佢哋嗰邊入。係啊，我驚自己帶會沒收啊。係啊，喂，我呢啲魚子醬都唔平啊嘛，同埋好嘢嚟噶睇下嘛。我，哇！哇！你睇下，你老細。哎呀，我睇一日食一你想買包啊？你睇下，一棟啊，係講緊，有冇俾錢？梗係冇啦。扣現金券。係扣現金券，扣你糧啊，老細。喺嗰度買嘢。你睇，嗱，第一棟已經剩翻咁少啦。你睇，有冇俾錢？有冇俾錢？有冇俾錢，老細？你決定。冇啦，成間公司都係我俾錢㗎啦啲貨。我望住個倉嘅時候，係覺得自己最富有，哇！全部嘢都係我俾錢，全部都係你。尤其是啊 Aaron 啲牛油啊，因為佢話你啊，啲牛油咯。試下先。尤其是你啲牛油啊，牛油關我咩事？牛油嘅嘢過眼雲煙嚟嘅啫，轉頭冇㗎啦，轉頭冇㗎啦，老細煮嘢梗係真係要油啊，啊！一桶咁啊，所以小心啲。頭先我倒咗好多，嗱，試下係嘛，撈落去啦，係好食㗎，好香喎，超香，係啊，超香㗎，真係超香。所以呢個欖油真係要買翻係好佢，我撈麵都已幾經好食，多蚊啊？呢支嘢？真係辣椒蒜蓉橄欖油180g，原價249，而家折咗224蚊。係咯，哇！呢個真係超香，超好味。等我試下先。佢裡面嗰啲蒜椒都好靚。哇，好專業喎，好味啊！分啦，俾佢分埋啦，好味啊！好味喎，係嘛，好食喎，超正喎。同埋又唔係好辣。係啦，好似啱啱好有微微地嘅，啱啱啱好有啲辣椒味係啊滲翻出嚟咯係啊，夾埋啲意粉啱啱熱嗰陣時咧，啲欖油味又香咧，滲翻啲油出嚟，係喎，超正。係啊，所以你就咁普通一個意粉，落少少辣椒，落少少呢個落去就已經好好食啦。好好味喎，真係。係啊，喂，呢個油真係要買，我直情係帶翻嚟台灣，我都要帶幾重啊！帶油係啊。我 show 啲你哋食緊啲咁好食嘅嘢嘅時候咧，我 show 啲即食嘢俾大家睇啊！係啊，大佬介紹俾大佬二佬介紹俾我哋嘅，就係我哋上次去韓國咧，咁咧就買咗呢一個即食
咩咧？即佢好似即食麵咁，但係咧其實佢係意粉嚟嘅。咁呢一個咧就係aglio olio 啦，我最中意啦，即係就係橄欖辣椒同埋蒜蓉啦。咁呢一個就即係好似公仔麵咁樣照煮出嚟就係一個意粉喎，好好食喎，冇介紹錯喎。咁我就會再加呢一個咯。係啊，好簡單好夾好香，係啊，好簡單，好方便，一煮完一撈就食得啦。點解你會識得呢一個嘅意粉嘅？教我哋買嘅即食意粉，作出嚟啊！快啲！佢唔係你咩？唔係定係二佬教我哋買㗎？係啊，二佬教你買嘅。嘅二佬解答。其實就係咁嘅，其實咧就食開日本嘅就覺得好悶，我哋兩個就覺得好悶，跟住就試下啲韓國啦，試下食啦，原來就發現到呢一包咧，原來唔同日本嗰啲拉麵，唔同日本嗰啲麵質嘅，係另外一種麵質嚟嘅。啲意粉係啦，所以就佢但係撈嘅，佢唔係湯嘅，佢唔係好似湯麵嘅，係啦，佢好似少少水咁樣撈勻佢咧，食咧就好好食嘅，都係啦。佢個真係好好食喎！你照係煲啦，跟住就係咯落去，係啊，咁咪有呢個少少水嚟。所以我哋嗰次係咁掃啊。係啊，我撈呢個咯。係啦，嗱呢個都呢個好配喎，係啦，好配，係啊，好配啊。因為欖油咧有少少熱嘢，然後先至出翻啲欖油味出嚟咧，係香啲嘅都係啦，超香。咁你哋係咁多啦。我想話咧，點解整呢啲意粉出嚟咧？就係因為我哋都有優惠價，係咪？冇錯，我講啦，你食緊嘢，多謝。咁咧呢個我哋最愛嘅乾番茄羅勒青醬長通粉咧，原價98，而家咧優惠價係88蚊嘅。咁啊成餐啦，即係成個 lunch 咁樣啦，當。其實我覺得兩個人都食到。即係如果減肥中嘅人士咧，即係唔係太大食嘅係啦，唔係太大食，千祈唔好嗰個咧，係啊，嗰個要我哋係啦，呢盤要5盤嗰啲咧，咁大盤㗎啦。咁呢個牛肝菌芝士汁火箭菜長通粉咧，都係原價98蚊。咁咧而家做優惠就88蚊，係啦。冇錯。咁番茄羅勒芝士通粉咧就係呢個啦，呢個真係正啊！嗰啲番茄味，原價88嘅番茄係呢個真係芝士係綠色嗰個。呢個係啦。頭先講嗰3個咧，其實全部都係素嘅。試下呢個味先。呢個羅勒芝士，個芝士可以介紹下喎。芝士係莫索咧芝士嚟嘅。mozzarella 係啦，係係啊，chef 專登係要落呢個粉度咧，有啲好貴。其實我哋啲嘢所有嘢都有翻咁上下。啲材料係靚料嘛，因為係啦，冇錯，因為我哋老闆又靚啦，係咪？梗係啦，要配翻佢啊嘛。跟住咧，肉醬意粉咧，肉醬係咪笑啊？意粉咧就係係啊，識笑啊！ 88蚊，今日直播價70蚊。呢個肉醬意粉係啦，呢個肉醬意粉都好正啊！大家千祈唔好諗住咧啲意粉咧翻沉咗之後咧翻熱咧係會散晒或者淋晒，係絕對冇咁嘅事。絕對冇，你睇到就係咁。嘅出品咧絕對係都係好似新鮮煮出嚟，係好。你哋而家 show 下俾大家睇嗰啲意粉冇斷咁樣，冇斷㗎。同埋咧，尤其是嗰個通粉啊，個通粉係冇一條斷㗎。係啊，好完整㗎。哦，係啊。嗰啲意粉整翻出嚟都係非常之正。我中意乾番茄啊！乾番茄其實係好好食嘅嘢嚟㗎。係啊，咬翻出嚟咧甜㗎喎。係啊。大家可以食啊！係啊，你哋快啲攞嘢食啊！喂，咁我忍唔住想講下呢一個陳皮檸檬啊！上個星期阿金經理派咗俾同事未啊？派咗，好嘢！每層都有一盒。咁咧，大家即係覺得乾啊各樣咧，就可以飲下呢個陳皮檸檬，因為我都見到真係好多人咳喎，即係好似啲咳好似好耐都唔好咁樣，大家搭住咁樣啦。咁所以呢一個陳皮檸檬咧，哇！我真係覺得非常之好味啊！係陳皮檸檬磚啊！我哋喺呢一個 Old Chef Lab 都有得賣嘅。每一個就係我就諗一盒，每一盒就係可以沖一杯仔咁樣咯，一杯好似咖啡杯咁樣啦，咖啡杯多少少都得嘅。
200 ml 咁就係啦，我就會沖暖水咯。150一盒90啦，118蚊，買3盒或以上就好似係90蚊，唔係99咩？99啊，99啊，99一盒，係啊，買3盒就99蚊一盒啊，咁99蚊一盒啊，即係3盒嚟講就每盒唔使100蚊咯，你297咁你就可以買3盒，咁有36粒。即係食飯嘅時候咧，飲咩咧？我有時諗啊，都係飲個暖嘅，飲個陳皮檸檬啦，即係食飯後咁樣，好正啊！同埋佢嗰個好，佢後即係裡面咧有啲好溶嘅一粒粒咧，嗰啲就係嗰啲陳皮檸檬嚟㗎，嗰啲陳皮檸檬皮啊，好正！咦，你哋都有啊？你哋呢度都有啊？有，梗係有啦。我哋又開咗一盒。我媽咪特登 request 我咧要擺喺台灣屋企啊！即係佢有時佢哋突然間咁嗰啲咧，佢就即刻去沖一個俾我爹哋飲咯。因為陳皮又即係順氣啲啊嘛，係咪正氣啲咯？好方便啊呢個。係啊，就咁沖。同埋呢個品牌咧叫如是者呢個品牌咧，呢個餐廳咧，啱啱攞咗米芝蓮必比登推介，好笑喎！阿蘇蘇咧。嗰日我同阿蘇蘇講我話啊，講開會啦，講開咧阿 chef 唔係我哋全部人一齊開會，講開O Chef Lab 啦，跟住我話啊阿 chef 咧又啱啱米芝蓮公佈又攞咗2星啦，浪波咁樣，咁跟住咧阿蘇蘇話公佈得咁密嘅，唔係1年1度啫，好似成日都聽到呢個資訊咁係嘛？咁公佈得咁密嘅，成日都攞嘅，好囂張啊呢個嚇，我以為每季同埋咧佢真係成日都攞。咁咧，我本來諗住出個 congrat 嘅 post， 我心諗，誒出乜鬼啊？成日都攞咁樣，哎呀個心覺得咁樣好衰啊！而家香港咧就總共有7間，應該有7間嘅3星餐廳，就13間嘅2星餐廳咁樣咯。咁個 chef 都佢個餐廳都一直都好似有100，係咪百幾間啊？百幾間60間必比登啊，百幾間1星好似。我唔肯定，但係即係香港同澳門係一齊公佈嘅咁。有啊，咁就恭喜阿 chef 啦喺呢度。我想問咧，子珊，之前71仲有冇之前我哋整嗰個麵包啊、意粉啊，應該有喎，應該有喎，因為 target 係賣到5月6個月，11、12月、17、5月係啦，賣到5月。即係會我哋一路即係會繼續生產咁樣咯。好啊，有啊，好正啊個蒜蓉包。我中意食嗰牛角包，即係裡面有嗰個蘑菇，你識嘢喎。牛角包咧係賣得最差嘅，咩都唔識唔緊要，最緊要識梁子珊。喂，嗰個牛角包咧係賣得最差嘅，有原因嘅。我想喺度提下大家，即係趁佢未消失之前。冇錯啦，因為佢唔係擺雪櫃嘅，你見到阿 chef 成個系列嘅嘢都喺雪櫃嗰度啦，即係喺個超櫃嗰度啦。但係唯獨係呢個麵包咧，就係擺喺麵包嗰度嘅。咁大家咧去71買麵包個位，你要抄呢個牛角包，係啦。咁然之後你少少熱翻佢咧，哇，好好食嗰個牛角包，裡面有濕咗雞肉㗎，好好食。即係因為咧，我其實咧係比較中意食牛角包撈鹹嘢嘅。即係牛角包上邊掃一層奶啊，掃一層朱古力嗰啲咧，唔係咁好食嘅。係，唔得，係啦，士多啤梨 cream 真係好唔得。即係等於係啊，即係牛角包嗰種牛油嘅騷味，去加啲鹹嘅嘢喺裡面，我覺得係好食好多嘅，比起搽喺面嗰度。冇錯。咩士多啤梨 cream 啊？開心果 cream 啊，嗰啲係唔好食，冇事。所以呢個鹹嘅牛角包，如果趁仲有咧，大家就真係快啲買翻多啲。我費事個欄麵包嗰欄嗰度嗰個位置揾，係啦。係啊，好唔起眼㗎，因為佢其他麵包係冇 crossover 㗎嘛。咁你見到一堆麵包咁樣，咁但係佢係室溫㗎咯。牛角包真係要買喎。因為呢個牛角包，如果咧俾佢係一個紀錄，係話
賣得唔好咧，我驚佢出年唔做。喂，實係咁噶嘛，攞住個榜啊，攞住個 chart， 最唔好嗰個咧，我哋飛咗佢嚇，最好嗰個咧，我哋又再改良下，咁嘅梗係咁樣噶啦，做嘢嘅係咪？但係呢個牛角包係好正、好精心嘅，其實係咪室溫喎？好味㗎！我咧好耐冇喺好多年冇喺71用過佢個微波爐。咁咧嗰次就喺買呢個牛角包咧，就見到佢咧，其實係可以叮熱啦，或者看翻氣炸鍋或者焗爐咧，看翻熱少少係好好味。因為牛角包佢本身係凍咗會硬咁樣，因為佢好多牛油。咁跟住咧，我就攞去個微波爐度叮啦。我直頭咧有一種回憶啦，哇！我10幾年冇用過71嗰個微波爐。係啊。因為其實佢個微波爐咧好得意㗎嘛，就炆出，跟住咧佢有1、2、3、4、5、6、7、8、9、10咁樣，唔同家用嗰啲，所以佢係真係一個好工業嘅微波爐，同埋佢個熱度咧，可能佢個12個真係好快。係已經熱咗啦。sorry， 我撳錯咗，因為我想嘗試揾翻。Hi。add 翻我去 station， 唔好意思啊，我想撳翻個牛角包出嚟，我唔知佢擺咗喺邊，所以唔緊要。哦，我哋係啊，牛角包尋覓牛角包先，因為佢最好係室溫啊嘛。冇錯，我擺2日，跟住早餐翻嚟看一看，佢食得正。冇錯，喺個氣炸鍋。係。哇！我用焗爐咯，我而家好少用氣炸。我冇焗爐嘛，焗爐係啊，我氣炸鍋嘛樓下，咁所以我就用咩咯？氣炸鍋真係超級好用。我同事咩料啊？嗰個同事佢一盤扣人工啊，嘅意粉。咩咪扣人工咯，佢而家老細，佢會不斷煮嘢出嚟㗎，跟住會收你人工，影低佢先，鏡頭拼過去。係啊，影低佢先啦，大細超啊呢啲。不斷煮嘢出嚟。喂，我想話咧，有一名同事咧係始終都唔肯上嚟我哋嗰個復食喎。佢上我哋2、3次嘅。係咩？嗰次有咩吸引到佢？開名啊！開名啦！係咪人咁鐘啊？唔係啊，咦係喎。嗰次有呢個個前少上嚟嘅。哦，嗰次有 Limo 啊，佢上嚟啊。係咩？係咩？係啊，好似係佢喺度嘅。唔係嗰次，總之有一次佢上過嚟2、3次啊，有上過。我未見過佢。台灣靚女同事一嚟，係喎，咦阿明就留意到啦。阿明係留意到Limo嗰位同事咧，明明咧，我哋逢星期四有咁精彩嘅復食咧，佢係自己獨自或者等埋阿南出去食飯。佢兩個好黐纏㗎。嗰2名同事咧係好黐纏㗎，佢哋兩個即係咧孖寶兄弟嚟㗎。其實我覺得佢哋要請我食飯咯，係啊，唔止一餐。佢都要請我食飯，因為所以佢哋再喺埋一齊。係啊，冇錯啊，你哋識做啦。呢兩位同事咧，我留意到佢哋咧，如有 OT 咧，佢哋一定係前後腳走，而呢個前後腳係爭5秒咯。好費解啊！都唔知喺 office 做咩嘅，似唔似嗰啲咧男女嗰啲唔係咯 office 偷情嗰啲啦？再熱流到鬼死咁嘢喎，我都走咗㗎啦。係啊，所以咧，你唔好阻住人。留意到啊！所以而家咧到房門要打開。今年嗰位風水好啊，可以打開啊！冇錯，係啊，係啦，所以就咩咯？喂，睇唔睇到你啊？嗱，呢個係你啦。我好靚啊！我想話今次呢個 AI 整得，因為整得你靚啊嘛。係啊，整得好靚啊！同埋咧，我想講咧，AI 真係好聰明㗎。例如佢知道阿金隻腳唔掂地啦，佢又知道其實蘇蘇係矮過我2 cm 嘅。喂呀！佢睇到個比例㗎，好勁㗎！你俾半身相佢都睇到㗎，係真係好勁㗎。同埋Peter 逢係 Peter 出現咧，好得意嗰個公仔。係啊，好得意㗎，好可愛㗎。下次擺個樣先。我今次冇拎上嚟啊。係啊，係啊，好多啊！你繼續貼喺嗰個雪櫃嗰度啊。係咪好正啊？好正啊，好正。擺咗黐咗落嚟，上次你可以，你俾相我咪幫你整咯，send 晒相俾你咯。哇！咩啊？我哋前2日咧整阿子珊嗰個咧都好靚㗎，即係呢個啊，呢一幅啊，好靚啊，好靚啊呢個。
同埋呢個啊，原來 AI 都知道我瘦咗啊，所以啲公仔出嚟瘦咗啊。呢個咧 Tracy 都好笑啊，把刀呢邊個？好靚啊呢張，張超靚。多大把？佢同你同阿金嗰張靚啊，即係個公仔樣好靚。呢張。喂，你睇呢張啊？你睇呢張好得意嘅呢張，超搞笑。呢張咩嚟㗎？我未見過喎。Andy 啊 Andy 咯，係啊，哇，好搞幾得意喎！喂，其實我哋冇乜影阿明啊，我咧啱偷影阿明，跟住整俾佢整阿明。有張靚仔樣嘅，頭先嗰張都靚仔啊，都睇得出嚟佢喎。幾搞笑喎！呢張，哇嗱，呢張就係你哋嘅全家福。邊張啊？哇！呢張好得意啊！呢張咪超可愛。係啊，呢張好得意啊！同埋佢整埋個地啊，整翻啲嘢出嚟，好正。我叫佢整㗎，要叫我佢要啊！叫㗎。如果唔係你冇晒啲鞋啊！我特登話喂，俾佢冇鞋着，着翻啲鞋先啊，大佬。幾可愛？見到 Peter，喂，咁你睇下我呢張啦，最新嘅，好靚呢啊！張Annie G，喂似喎，睇到嘅喎。所以好搞喂，笑。我想問下 Gabriel 今日係咪新造型啊啊？ ？Gabriel 今日係咪新造型啊？好靚啊！ Gabriel 同埋個頭，佢又去咗筆意粉啊！佢中環頭，你有冇睇啊？冇喎，我有啊，琴日你真係要睇啊！你要睇翻琴晚嗰個 live 啊，中環頭好掂啊！而家係 Andy 幫佢設計咗一個中環頭，一個黃竹坑頭啊！中環頭好掂，中環咁即係佢今日冇用中環頭啦，所以你哋唔會見到啦。佢有去咗筆意粉啊！我其實特登要叫大佬煮一攤意粉俾佢噶啦，因為呢邊有難怪得有一煲意粉喺度啦。頭先嗰個我留意到㗎嗱，你而家用緊嗰隻碟咧，就係我哋一個250嘅意粉，就用呢個碟啱啱好啊嘛，我都有呢個碟。咁但係我見到頭先嗰個一座山嗰個意粉咧，係用咗隻 Le Creuset 嘅大碟㗎嘛，仲要不啊？係啊，一大盤擺到隻雞嘅咯碟。我一個禮拜做一次撲迪好啦。喂，呢盤啊，係咯，又嚟啦！頭先嗰盤已經清咗啦，俾佢。真嘅呢呢盤盤第二呢盤新㗎，係啊，其實本身我哋今日唔係食意粉嘅，我哋就係食嗰啲醉嘢嘅，係啦。就係招呼阿 Gabriel。為咗 Gabriel，所以我就特登煮咗呢個意粉。你清台，我清台。唔係，首先你擺低現金券先。係啦，放低現金券先。唔係你揀佢仲有咩？佢揀咗嚟啊！我未啊。你未揀？你唔使揀㗎啦，佢揀好咗啊！扣晒啦，會扣㗎啦，係啦，個金額會改變嘅。咩啊？我好味拎喎。個金額會改變啊！佢金券。喂，好啦，1個鐘啦，唔好再食啦，你哋快啲去做嘢啦。好啦，拜拜。各位，拜拜。拜拜啦，多謝大家，多謝晒，多謝晒，拜拜。多謝老細拜拜有嘢食啊，拜拜。